佢食開先難咁啊！人好精神又行得又認真，我又開心，佢又開心啦。Hello， 我係咪。我今年係49歲，就一日3餐都白骨哋，咁就食來開一段時間就個身體唔係咁好咗啦。過一段時間我就好唔舒服咯，個身體成日好似俾人揼到咁樣，好痛。喺clinic嗰度睇醫生，clinic就冇咩嘢積到，係俾藥俾我食。醫生樓我都去咗3、4間啦，我睇每一間唔好我就愛轉，因為我真係太辛苦咗。佢入院嘅時候咧，我就好即係好激心啊，都唔知揾咩啲俾佢食咁啦。朋友有時講煲啲咩俾佢食啊，咁我又煲俾佢食，食咗佢唔吸收到啦，佢唔吸收到佢嗰啲藥嗰啲料啦，咁樣咯。我又冇晒辦法咯，我話唔好聽，佢又唔知俾啲咩嘢去食好啦。哎呀，做阿媽嘅幾激心，幾咩嘢？嗰陣時我都未買嘅，又入多一把院，因為我幫士車做嗰陣時，我去走上落嗰啲樓梯，上1樓都頂唔順，好扯氣，扯到滿身汗。咁樣喺醫院嗰度就一路食藥，一路就試嗰個山竹水，都覺得 OK 咗。跟住醫生就幫我講，你可以塞支喉落去，擠一擠你嗰個血管，睇下嚴唔嚴重。我做一排已經擠咗一擺嚟，佢係講我塞條半，跟住呢一擺我要翻去再擠。狂風需唔需要通波仔，或者點樣解決？等我好耐，等到夜晚佢原本係講朝頭早愛擠嘅，咁樣拖到夜晚半夜先去幫我擠，跟住入到去咧，好神奇一樣嘅，佢竟然幫我講，你血管而家塞咗半條啫，我都好感動又好開心咯。係咪真係咁神奇咧？係咪所講嘅飲咗將佢啲毒排出嚟？咁樣我都好多謝司機呢個朋友介紹呢個咁好嘅產品俾我。